Hello，今日咧嚟到咧，我最中意食呢一間嘅，因為佢啲湯係超重料嘅。今日咧係魚翅煲雞，佢真係有魚翅㗎，會有啲翅花㗎，我俾你睇下啲魚翅先。咁三四十蚊一碗湯，有魚翅，咁當然就唔係好大條嗰啲魚翅啦，但係你總會見到有啲一條條嘅魚翅，佢仲有時有啲魚翅花咁樣嘅，好濃嘅湯，跟住佢仲有一個好好食嘅係油渣麵。我哋係好中意嚟呢度食嘢嘅，因為真係超好食。跟住仲有啊豉油婆炒花甲，呢度嘅湯咧真係好濃味，好飲。仲有佢嗰個炒嗰個菜脯，要加嗰個菜脯落嗰個。炒花甲阿媽係頭位啊！記錄下啲。絕對冇問題，使唔使加臘腸、小腸、臘味？臘腸好，基本盤臘腸呢度啲嘢係好好食㗎。咁呢度個位置咧喺廣東道登打士街同嗰條唔知咩街夾住。新田街。唔係新田地街啊，講打橫嗰兩條，唔係講打直嗰兩條。呢條叫廣東道，跟住係登打士街同埋嗰個唔記得咗咩街啊？兩個字好似係嘛？咁呢間叫做恒達油渣麵，恒生個恒，達係到達個達啦，恒達油渣麵。咁佢係飲湯啦，同埋食油渣麵啦，仲有啊豉油婆咧嗰個炒花甲係超好食。每日都唔同湯㗎。今日星期一係煲翅，星期六就係花膠湯。但係如果上嚟咧，禮拜日就唔好啦，禮拜日係唔開嘅。禮拜日係放假嘅可以。炒花甲。唔該，豉油婆。豉油婆。會啦。豉頭婆炒花甲犀利。認住個豉油婆得㗎。炒花甲好好食喺度。呢度個炒花甲真係不得了，你喺邊度都食唔到咁好食。呢個花甲咧好有媽媽味道。你錯啦，媽媽唔係呢個味道。媽媽係搞唔掂嘅。媽媽嘅味道，因為佢係媽媽。我媽媽係唔識煮飯嘅。佢炒得好好味。每次嚟咧都係一樣嘅味。好濃，超好味嘅炒花甲。OK，感謝，我覺得好好食。仲要係咩啊？冇甩過殼喎。佢係緊熟，唔會即係出邊嗰啲炒到甩晒肉啊、熟得滯啊。呢個細翅攞走。大翅你啊！超好食。你細咗冇所謂啊。你睇下飲大湯細湯。不過依間咧好難嚟，因為我哋成日放禮拜日，咁禮拜一至五又禮拜一至六又放咁晚喎。啱啱叫阿少少攞啲細碗出嚟。放假就過嚟。係我哋翻工收工佢就收工，我哋放假佢又放假，所以有時少咗嚟啊呢排。但係佢啲湯真係，但係都仲係呢度。係有啲刺嘅裙邊咁樣，見到啲刺。真係有刺㗎，30-40蚊碗湯真係有魚翅㗎。冇嘢。嚟細碗。去呢度做好少嘅。冇嘢㗎啦，行得。嚟嘅時候咧，可能要夜少少，太早段咧都唔到。7、8點你唔使諗㗎啦，係9點零10點。7、8點係超級爆啊！
你睇下，食咩啊？真係有刺群嘅大佬，真係刺嚟嘅。阿媽幫我中啦喂，攞一個尾位啫，我攞排低晒㗎啦。呢度仲有好多好好嘢食，好多嘢食。真係好多嘢食，想食咩？千奇百怪。跟住咧，有個好好食嘅就係大湯冇錯餅，都幾多飯得。蝦醬，識咁多係啦，飯。蝦醬蒸豬肉，跟住有蘿蔔、牛腩，全部都係好好食。小山丘咁多。啲蘿蔔咧係超級腍，超級腍，又腍又甜，好炸。但係食唔到咁多樣嘢。係啊，要唔要辣嘅大湯麵？快不得。一大碗攞嘛，有乜所謂啊？兼咩？100蚊，雖然呢度咧好難嚟，好立字嘅，唔係喺啲大街大巷嗰度，但係咧呢度真係好飽嘅。俾個湯你先。係長期都飽。要細湯大湯。大湯冇。真係唔係講笑，真係又係有刺嘅，真係有魚刺。之前咧，我記得第一次嚟嘅時候咧，我哋揾好耐，跟住咧邊度等等啦，攞咗飯先。跟住咧揾，哇！原來係好入咯，唔係大街咯。即係嚟到，哇咁嘅樣嘅，之後話得唔得㗎？佢話唔係喎，試完之後，哇好好即係佢味。係好噏急嘅鋪頭仔，跟住就坐位係唔會舒服㗎啦。不過有啲嘢食真係不得了。所以我哋嚟咗一次之後咧，係咁嚟咧嗰陣時，係中咗毒一樣。真係中咗毒。不過仲要佢係每個禮拜都唔同湯，唔係每日都唔同湯啊。即係佢係星期一就係魚翅湯啦，跟住星期二就唔記得咗係咩，即係星期三好似係豬肺啦，跟住星期四就唔知，即係佢每一日每星期幾就唔同嘅湯啦。咁我最記得咧就係星期一就係魚翅，星期六就係花膠。咁呢兩日係必飲嘅，超好味嘅。咁佢啲湯都係唔知30幾蚊一碗細，咁佢嗰個 size 就叫細，我呢個 size 就叫大，咁都係幾廿蚊一碗，咁又有翅有粥料，佢花膠湯又真係有花膠。咁你幾廿蚊碗湯你喺邊度揾咧？你平時飲個例水都20-30蚊。我見到花膠仲誇張，哇！成好大塊。不過咧，如果真係嚟飲咧，就可能要留咯。如果你真係太夜嘅話，係啦，你嚟多2次咧，同佢熟落啲咧，咁你就可以打電話俾佢叫佢留湯。你哋喂，你哋兩個，喂，你哋兩個咁整啲，睇到邊度啊？呢度係好街坊嘅味道。後面啊？係佢哋係好親民嘅，因為佢哋係一家人自己做。咁阿媽就喺廚房度炒嘢啦，阿爸就喺麵檔嗰度淥嘢啦。咁兩兄弟咧就係做樓面咁樣啦，佢哋係一家4口自己做。阿賢條魚蒸咗未啊？所以係仲有個睇門口嘅，就係隻貓。係有隻貓睇門口嘅，所以咧成件事咧係好屋企嘅味道嘅佢哋。睇下呢度有4-5個餸啊，夠啦！果欄鹹豆餅1個，有臘腸蒸雞，有炸菜牛肉，有個肉餅得㗎。真係做埋收工啊！講咗啦，你睇下，你控唔控制得住老婆？係有條翅，魚翅呢條真係魚翅。又間唔中有條大嘅翅，真係魚翅嚟嘅大佬。即係佢有啲細嘅翅群，跟住有時有啲大嘅一條條。
仔雞好。佢哋之前仲黐線，翻返下工咧，走過嚟買湯，買湯俾你飲。係佢啲湯真係會上癮嘅。即係屋企唔係成日煲湯。肉片鹹蛋轉生。同埋佢真係好足料，好重味。鹹蛋個皮，我呢個肉，呢個買過嚟㗎，肉片。我又真係好中意飲湯，佢又真係整到嗰個人。我蒸過俾你，我買一個大湯，生菜。呢個油渣麵即係呢個酒沖下，其實。即係油渣麵唔好淨係識得應記，呢個油渣麵係一流嘅。但係佢一定要去呢個辣菜鋪，菜鋪真係好。佢呢個辣菜鋪又好好。佢啲油渣都係炸得好好味。我自問咧煮嘢食咧都已經好出色，但係咧阿豉油婆呢個花甲咧食完咧真係翻唔到轉頭。甘拜下風。我真係覺得好好食佢煮嘢。我記得好似仲有個鹹蛋肉嘅。佢平時咧之前係大塊好大隻，但係咧佢啲上白鴿到冇沙嗰啲全。呢個四多好啊！即係出去食咧，我一般都係覺得正常啊、普通啊、唔難食啊，咁啊好少話係覺得好好食、好出色。因為而家出邊食嘢都好少話有好出色想落米嘅飯我就 OK。但阿豉油婆真係一個好出色嘅廚師，我直情想帶阿豉油婆翻屋企。先望到佢，做魚薯啊！望到隻西摩，跟住我喺度諗喺邊一個？我真係好想帶阿豉油婆翻屋企做魚廚，佢真係好好味。係開寵物。真係不得。都唔係一兩樣好食喎。喺邊度啊？我哋試佢就咁炒個菜都好好食，好奇怪嘅。佢就咁炒個菜都好好食，好彩上次炒個乜嘢菜加粉絲啊？咁炒個椰菜加粉絲都好好係啊，好味。搞笑。好彩豉油婆唔係我媽，如果我肯定係大肥婆。如果豉油婆係我媽，我一定係一個肥婆。有機會過。餐餐好幾食飯。叫咩名？個底咧有好多寶藏啊，啲刺花喺度。幾多辣？走咗啦，依家咪走咗啦。而家計數先。個臘腸糯米飯咧，豆完一翻嚟咧，蒸咧嗰條都嚟到記得揾阿文仔，文仔係戴帽嘅長毛叫文仔。打落去，跟住有少少油炸咁一種香味嘅好啦，講到呢度咯，拜拜。係鬼叫你。我話俾你聽啦，人體咧就好得意嘅。